講，屋企有3樣嘢唔可以空，子孫就坐東風噶啦。咁緊要？邊3樣嘢啊？第一樣廚房就冇空，要含下嚟溪，煮下嘢先至好過。嗱，家有三不空，呢度嘅三不空指嘅係屋企有3個地方唔可以空，得閒無事要理下佢，要打理下，咁樣對子孫後代先至好，會帶嚟好運噶嘛。咁第一樣就係廚房唔可以空啦。咁廚房家家戶戶都會有噶啦，又點會吉呢吓？嗱，其實呢度講嘅係煙火氣。有啲人屋企係有廚房，但係好少煮飯嘅，好少開爐，幾乎日日都出去食。咁樣呢個廚房就成為咗個擺設品閒置啦。嗱，其實廚房係屋企重要嘅房間嚟嘅，需要有翻啲煙火氣息。面積雖然細，但係五臟俱全。柴米油鹽啊、沙煲罌罉，該有嘅都要有，衣食富足。咁你試諗下啦，忙咗成日，翻到屋企可以食到屋企人親手煮嘅飯餸，有飯香味，有炒菜味，有碗碗碟碟嘅敲擊聲，一家人可以齊齊整整坐埋一齊食翻餐飯，傾下偈，鬥下嘴，生活都變得有滋味。咁呢一個就係煙火氣，係回家嘅味道啦。但係如果長期都唔生火煮飯，間屋就少減啲生活嘅氣息啦，俾人一種人去樓空、空溜溜嘅感覺，冇回家嘅感覺。記住，人間煙火氣，最是撫人心。廚房係一個治愈人嘅地方，所以係唔可以空嘅。咁第二樣又咩唔可以空啊？間祖屋冇空，得閒要翻去做下嘢就好過。正所謂前人種樹，後人乘涼，一個家庭可以興旺發達，多多少少都離唔開上一代嘅辛苦努力。屋企嘅老祖宗肯定付出咗唔少汗水，咁佢哋曾經住過嗰間屋，就係呢個家庭嘅根啦。咁所以我哋通常會將嗰間屋叫做祖屋、老屋，又或者係祖宅。呢一個係一世人嘅根，有祖屋嘅地方，親情先至可以流傳落嚟，生生不息。守住家族嘅根，咁家庭成員先至可以團結興旺發達噶嘛。但係有啲人就唔係咁諗啦，喺農村出嚟打拼發咗達之後，喺城市安咗家，諗住屋企嗰間祖屋已經用唔着啦，冇必要翻去住啦，咁所以乾脆就賣鬼咗佢。嗱，祖屋賣咗就等於同親戚兄弟姊妹嗰層關係疏遠噶咯喎，所以祖屋唔單止唔可以賣，亦都唔可以長期丟空唔去打理。祖屋漏水啊、陰暗潮濕，又或者係殘殘舊舊都唔去理下嘅話，咁樣係唔好嘅。就算冇成日翻去住都好，間唔中翻去打理下佢，搞乾淨企理，俾人一種經常有人翻嚟嘅感覺。咁樣根基先至會穩固，福運先至會長流噶嘛。其實亦都喺度提醒子孫後代唔好忘本，唔好忘記自己嘅根喺邊。咁依家好多老人都係嘅，老咗之後都唔願意跟住自己嘅仔喺城市住，寧願翻到鄉下守住個1畝3分地過日子養老。所以話祖屋係唔可以空嘅。咁第3樣又係乜嘢唔可以空呢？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，翻去老人唔可以空。正所謂家有一老，如有一寶，一家老少平安，歡聚一堂，咁樣嘅家庭先至叫做幸福圓滿噶嘛。嗱，老人其實屋企嘅財富嚟嘅，一方面可以幫手打理屋企嘅家頭細務，任勞任怨，相當於一個免費工人咁。而另一方面，老人其實係親情嘅紐帶。老人常在，親戚啊、兄弟姊妹走動都會多啲，子孫識得感恩孝順，呢個家庭自然有後福，自然有福報啦，係咪？但係有啲人就唔係啦，養大仔女嫌乸醜，大個咗之後唔單止唔孝順，仲嫌棄自己年邁嘅父母。講個古仔俾大家聽。咁相傳有一個陳姓相公，咁父母辛辛苦苦咁樣死慳死抵將佢供書教學，養育成人。呢一個陳相公佢都好爭氣，大個咗之後年年高中，撈得個7品官嚟做喎。雖然只不過係個芝麻綠豆官，但係起碼係食皇家飯啊嘛。喺古時候，對於普通老百姓嚟講，係一件天大嘅喜事嚟噶啦，可以衣錦還鄉，鄉親父老都過嚟祝賀噶咯。咁呢個時候，陳相公嘅老母就笑到合都合唔埋嘴，逢人就喺度介紹我個仔啊，我個仔啊，幾有出息啊，做咗大官啊。但係陳相公就嫌棄佢自己老母咁樣好失禮啊。
關鍵係嫌棄佢自己阿媽生得醜，唔單止唔夠雍容華貴啊，而且又唔識禮儀喎，好似鄉下婆咁冇乜見識，出嚟招呼客人，簡直就令佢跌面冇面啦。咁所以佢乾脆就叫自己阿媽，你翻入廚房啦，唔好出嚟招呼客人啦，唔好出嚟見人啦。咁到咗陳相公新官上任嗰日，佢為咗唔好俾自己阿媽出嚟失禮人，乾脆使開佢阿媽，叫佢阿媽去種菜啦，去收菜啦，乜都好啦，反正唔好出嚟啦。咁佢阿媽唔知情啊嘛，又聽佢講。喺呢一日新官上任係好熱鬧嘅，咁但係啲人就問佢啦，點解唔見你阿媽嘅？去咗邊啊？陳相公就話啦，佢病鬼咗啊，落唔到床，所以冇嚟咯。咁佢阿媽翻到嚟之後，先至知道原來個仔嫌棄自己，好嬲咁拎住個砧板同菜刀追出去條街，一邊啄一邊喺度鬧：你個衰仔啊，竟然六親不認，做咗官之後嫌棄自己老母醜，因住俾天收啊！話口未完，點知呢個陳相公莫名其妙喺隻馬嗰度跌咗落嚟，仲跌鬼死咗喎，一日官都冇做過。雖然呢個係古仔啊，不過呢個古仔話俾我哋聽，久不嫌家貧，義不嫌母醜。咁睇翻喺生活上都有啲咁樣嘅人嘅，發咗達之後就嫌棄自己父母唔夠體面，行出去失禮人；又或者係未發達都嫌棄自己父母老啦、病啦、唔中用啦。一個人連自己親生父母都嫌棄嘅，何來福報可言呢？咁每個人都有老嗰日，如果你嫌棄你父母，日後你嘅仔女亦都有樣學樣嫌棄你。到時唔好話坐東風啦，真係食西北風都似啊！所以話關愛老人唔可以空，屋企母慈子孝先至會興旺發達和諧噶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到最後輪到你講下，你認為一個家庭興旺發達有邊樣嘢係唔可以空嘅呢？留言分享下，我哋下一期再見。